上條 short 就同大家介紹咗多倫多有啲咩好食嘅餐廳，今次呢條片就帶大家去埋我之前喺多倫多去咗邊啲地方玩同睇風景啦。首先就嚟到呢個薰衣草園，一嚟到呢個薰衣草園呢，就已經聞到嗰陣好 relaxing 嘅薰衣草味。嗰度仲有間屋仔呢，係會買一啲用薰衣草整嘅唔同製品，亦都有薰衣草雪糕賣。個雪糕呢，就唔係全個都係薰衣草味，反而呢就奶味比較濃啲，仲會加埋少少梅嘅籽。夜晚呢，就返去 downtown 嗰度食嘢。今次去嘅呢，就係一間叫 Piano 嘅意大利餐廳。我哋最後嗌咗個 pizza， 嗌咗個炸海鮮同埋一個 risotto， 個味道都唔錯。啲 cocktail 都幾有特色。大家如果早少少食飯，咁喺6點之前呢，就會有 happy hour 時段 ，cocktail 都係半價。食完飯見咗未天黑呢，咁就喺 downtown 嗰度周圍行下。呢度前身係一個19世紀嘅釀酒廠，03年之後就活化咗，變成遊客熱點啦。第二日我哋就去咗碼頭，準備搭船去 Toronto Island。碼頭有3條唔同嘅路線，咁我哋就揀咗少人啲嘅嗰條路線，即係由 Hanlons Point 跟住呢一路玩返去到 Watts Island 嗰度，跟住先再搭船返去。沿途望返去都可以望到 Toronto downtown 好靚嘅景。話咁快就落船啦。Toronto Island 呢度呢，周不時都會見到一啲嘅共享單車租借點，咁大家都可以租單車嚟遊島。喺 Toronto Island 呢 Center Island 就係相對上比較多嘢睇。呢度有一大片嘅草地，咁我見到有人呢嚟喺呢度餵下鴨啊，有野下餐。呢度仲有個小小嘅主題樂園，咁我見到當日都有唔少嘅家長帶埋小朋友嚟玩。就算係冇小朋友嘅朋友呢，就好似我當日咁樣，就咁企喺度望下風景呢，都已經覺得好身心舒暢。臨近黃昏喺呢度呢，仲可以見到好似 postcard 入面嘅 Toronto Skyline 景。之後嗰日經過幾個鐘嘅車程呢，就去 Niagara， 但係沿途呢都有去一啲嘅酒莊，咁詳情呢就可以睇翻上條 short。終於嚟到 Niagara Falls 啦！一嚟到係真係被呢個咁靚嘅景色震撼住，望住呢個咁大咁宏偉嘅瀑布啦，再加埋一條咁靚嘅彩虹，係當下親眼見到先會感受到嘅震撼。所以我都好感恩當日成個 trip 天氣都好好，先可以見到咁靚嘅景色。